大家好，歡迎嚟到西貢阿龍呢個頻道。今日介紹一個大網仔啦，自己有私家泳池，係啦，獨立屋四面單邊，仲有私人車房。帶大家望下，呢度做咗一個咧 high ceiling，有真火爐啊，真係好少有真火爐，呢個係真嘅。香港地都好少有，係真煙囪嚟嘅，夠晒高樓底，做咗個split level 啦，可以分到飯廳、客廳嘅高度，係啦。咁你可以望下，咁我好快帶大家望下。嗱，呢度咧就車房上嚟嗰個位置，係啦。呢個係個飯廳，頭先個客廳，而家未油油啊，比較亂啊。咁一上嚟呢度有個客廁啦，咁呢度有個工人房，呢個廚房先。跟住就工人房啦。咁呢隻咧就冇天台嘅，係啊，因為佢歐陸式咧就冇天台。呢個工人姐姐套房啦，唔係太大嘅啫，夠用得噶啦。咁啊上面啦，上面就3間房，係啦，冇天台，5萬蚊至5萬5，係啦，睇下客人嘅收入，一定要有收入證明嘅啦，呢啲業主就。咁呢個客廁咧上到嚟1F咧就要有個浴缸啦。咁啊2間房，啲房都好大間，有埋衣櫃，係有個大衣櫃嘅。咁我哋睇埋主人房啊，主人房有個更衣室啦，係啦，有個換衫房擺衫。嗱，望到對面個泳池，咁頭先自己有個泳池啦，夠晒大間㗎呢度。主人套啦，我冇開燈，係啦。咁啊，再睇埋上入邊已經睇晒㗎啦。因為上面咧就係一個冇天台嘅，上面可以有啲人做工人房。介紹完畢，咁有興趣嘅朋友揾我，多謝收看呢個頻道。